都而家眾生都苦難㗎啦，個個都苦難㗎啦，其實本身就係。調味得好好，哇！呢個蘿蔔炆得好犀利，入晒彈牙呢個。係啊，仲要湯嘅喎，湯雲好多，好大粒紅酒啊！我覺得佢整咧唔係好油啊，好清爽。我本身以為佢會焗好耐，咁即係佢係11點半可能焗到中午，都比較好嗰個環節係佢喺後邊呢個今日完之後好多人生。係，我覺得呢個好月亮嘅，佢又講埋後尾話，即係你會 feel 到清涼嘅感覺，嗰個幾新鮮。佢有陣時候讀嗰一個好慢，跟住再讀一個好快，咁你就唔會唔係嗰個係個個都苦難㗎啦，其實本身就係一個人教的蜜桃先得啊，拍個度嘅一切苦。好似係明信片喎呢個嘢。應該係咁樣，唔係嘛？發出嚟，唔知佢做乜。而家啲手機對得好快，都光光，啲係果皮炸。